維港旺燒啊，香港荃灣新城市廣場啊，呢度係2樓，咁啊有別忘了呢間台灣菜嘅，咁啊有放題嗰啲我唔食噶啦，咁我都係食午市套餐啦，即係呢啲咁嘅餐嘅啫。咁我可能我會試米線啦，咁入到去再講啦，個環境都可以嘅，呢度有到自助吧，咁但係我哋嗰個應該冇自助吧嘅。入到嚟咧都係叫嗰個火鍋套餐啦，當然限時可以快啦。而家出去攞嘢同埋手機無限叫緊賓，我準備先咁講啦，拜拜。入呢邊咧就所菜任夾，跟住呢度咧有麵，有啲炸物，咁啊嗱聲係咪個麵啊？好啦，大概係咁啦，因為咧突然間轉啊，都冇諗過食呢個，咁啊有呢啲咁嘅嘢食。逐一介紹啦，我哋呢度有醬料去調教啦，跟住你呢度有米。好啦，行咗幾轉噶啦，再行多幾轉，俾啲 shot，因為咧限時咧冇乜時間影俾大家睇噶啦。咁啊菜方面我再攞啦，而家就麵啦，我攞菜先，呢度呢啲 OK， 呢個菜咁我夾菜先，簡單地夾咗啲。咁啊，啱啱喺出面咧就夾咗菜，我哋嗰個飲品度啦，跟住咧牛啦，跟住咧有醬料啦，跟住有呢個麵啦，跟住有菜。攞開最大唔咯，6級。我呢餐咧要限時，因為咧我要快少少嘅，一陣可能掛住食咧唔記得影嘅啦，我要麻麻聲。咁同埋啲飲品已經到咗啦，味道咧時間啲微糖微冰咯，幾好食。個盒就盒俾大家唔開啦，咁大家食嚟先。同埋都有啲路都未滾，可能而家滾地加到6級噶啦。咁呢度先講環境方面咧，衞生嘅，同埋咧但係加有少少雜，呢張台都唔係好夠擺啲嘢食。嗰個夾粉咧唔係話咁，即係普通咯，唔係好特別同埋都唔係咁奶味同埋茶味唔係好出咗，但係天草又唔夠鮮芋仙咁味，一般咯，但係又呢個又唔叫嘅話，等我試下先，牛同埋呢個響鈴。可以，就冇乜味，好麻味。呢度咪頭壽司嗱，先食過響鈴都好食嘅，都係6-3秒啦，跟住仲係脆，同埋有個彈性嘅。咁咪一陣間再食完中間再同大家講啦。咁食咗一半㗎啦，咁啊休息一陣先。大概咧啲嘢食都係標準咯，係咪菜啊、菇啊都係標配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個醉雞有少少勁料，落咗水之後仲入味，之後就 OK。因為可能先冇影呢個櫻花樹幾靚，同埋呢個地方係唔中意周杰倫，全部都係周杰倫啲歌嚟，都20分鐘左右。
呢個幾好食。呢度唔泥蛋咁食，咁啊頭先食落都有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有無限甜品叫㗎，有窩夫啊，同埋有其他甜品，一陣見俾大家睇。差唔多食完啦，我哋食一盤，我哋要整次甜品㗎啦。食到啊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好啦，食埋個甜品就差唔多啦。琴日撐得大概120定131個度啦。最後一個 comment 4個方面嘅，包括係呢個新加嘅服務、環境同埋呢個味道同埋價格嘅。一陣先食埋雪糕先。好，今日食完呢間忘不了個 friend 別忘了㗎啦。咁啊4個分數。態度啊服務方面咧就差啲咯，同埋4分啦，費事俾1分太低啦。咁啊另外咧就環境咧都可以嘅，同埋都尚算有啲有啲設計同埋都附落嘅，咁啊都有7分啦。跟住味道方面都係普通打邊爐咯，冇乜特別，冇乜驚喜，不過算係價錢 OK 啦。咁即係話都係7分啦。跟住個價錢都係平嘅，價錢有8分啦，但係之前有間咧叫 Yabu 咧，仲唔平，咁嗰個9分嘅。咁綜合 overall 嚟講咧，7分呢餐，咁今日見到啦，下條會再同大家飲湯食食，我下條會介紹俾身邊嘅 friend 睇啦，拜拜。